係㗎。希希望下媽咪。Hello，哲士多，你個澤士多啤梨啊？澤士多啤梨。邊度啊？唔係你行開唔會理你嘅。點會搞你啫 ？B 啊，好乖㗎嘛。係食咩？你又要行快啊？行前邊啊！好啦，行前啲。哇！前面好多好多，行去前面嗰度。你自己行啦，兩隻手扶住個 basket，你咁樣行唔到嘅，你拉住爹哋。嚟啊，爹哋幫你剪啊嘛，你傾。剪多啲翻屋企食，俾啲 Vati 食好嗎？爹哋喺度咯。爹哋，嗱呢啲靚啊！爹哋剪啲靚嘅。嗱，媽咪喺你前邊都唔使驚。哇！爹哋澤士多啤梨啊，犀利啊！係啊，你成日話食士多啤梨啊嘛。媽咪望下媽咪笑下先啦，笑下先啦，笑下先啦，士多啤梨園咯。你有邊度？爺爺喺前面咯。爺爺喺前邊，去向前行，喺前面兜翻過嚟。行慢啲。等埋爹哋，等爹哋去爹哋度攞翻，同爹哋攬住啲士多啤梨。哇！有遙控車場啊！